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想知我幾時有新片上架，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如果你想知點樣整呢個鳳梨酥，或者點樣可以成功炒到一個鳳梨餡出嚟，可以撳下右上角條 link。呢排大家都好中意食鳳梨，咁我呢就介紹呢個開鳳梨神器俾大家。咁首先喺度切咗個頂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啦，佢呢度咧有個開口嘅，咁你就對準中間嗰條中間個心，跟住咧就轉扭，跟住就咁樣扭啦。一路整嘅時候咧，一路咧都要用力推嘅。咁你會見到啲汁滴咗出嚟，我哋就倒落個兜入邊啦。好啦，當你唔 make sure 你究竟整到個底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扭，一路扭拉咁樣。嘿，ta da！成卷鳳梨就會出咗嚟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想去唔係要斷，你呢度有個掣可以拍，咁就可以咁樣倒晒成包出嚟噶啦。咁個鳳梨個殼咧，我哋就可以留翻嚟整泰式菠蘿炒飯啊，做裝飾啊，咁樣切翻開一半。可以另外揾個碗啦，將嗰啲汁倒咗出嚟先，超好飲啊！呢啲鳳梨汁。可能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啦，得翻一圈喺入邊。咁咧，我哋就擠翻個心喺嗰個中間嗰度，推下咁樣扭，就將剩低嘅扭埋出嚟啦。而話說我點樣發現呢個神器嘅呢？就係10年前我去夏威夷旅行，去到當地嘅菠蘿園，我見到佢用呢個嚟開菠蘿，我就覺得好方便，唔使逐刀慢慢切，所以一返到屋企我就即刻去 Amazon 度買啦。咁其實好簡單，佢就係可以透過佢中間隔開個心啦，跟住就依度咁樣逐層咁樣片出嚟。其實咧，你見到咧，佢入邊咧都依然有好多依啲壁咧，有好多果肉嘅。咁你想唔嘥咗咧，就用隻碗啦，咁樣擠佢，就將嗰啲菠蘿汁擠晒出嚟㗎啦。大家記得整之前咧就洗乾淨個菠蘿啦，咁樣你咧就可以 make sure 就唔會有啲污糟嘢滴咗落你啲汁入邊。咁呢個咧就我今日用嘅菠蘿啦。買咗個菠蘿翻嚟之後，可以咁樣倒轉擠1到3日，一來可以令佢熟成得更加好，二來可以平均菠蘿整體嘅甜度。咁咧一路擠咧，成屋都俾呢個菠蘿香氣充滿住，所以我都幾推薦呢隻 Honey Grow 嘅。見到咧，其實佢入邊咧都可能咧會有煎到少少灰塵，或者煎到少少外皮嘅嘢。咁如果你真係驚佢覺得污糟咧，你可以用個coffee filter 紙過濾咗佢。然之後我真係由佢自己喺度滴2-3個鐘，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佢都好似冇乜進展，所以我決定用匙羹幫下手攪下佢。記住唔好太大力攪爛張 filter 紙。過濾完之後咧，你會得到一罌好清晰、好靚嘅菠蘿汁。呢個菠蘿汁咧，你可以擠雪櫃、擠呢啲密封嘅樽，大概2到3日，要盡快食用。咁大碗菠蘿汁，我哋最好做啲咩咧？做甜品啊，或者我哋做特飲都好 OK。咁咧，我就好中意飲呢個菠蘿特飲嘅，所以我哋就擠啲菠蘿汁落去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倒啲 sparkling 落去。攪勻佢，就擠少少菠蘿入去啦。會唔會倒瀉咧？如果你中意咧，可以加埋片薄荷葉落去。哇！即刻成杯嘢好 fancy， 好 high class， 超好飲啊！呢個特飲大家可以整嚟試下。